再後來到1937年，蘇州南京淪陷，跟住之後咧有一個日本將軍嚟到呢邊，叫做松井石根。松井石根係邊個咧？如果講粗口啦，有個撲街。點解咧？南京大屠殺嘅元兇就係佢。但係佢好鬼叻嘅，識法文、識中文，係所謂嘅中國通。所以佢專門跑到呢度，跟住之後咧，同呢塊碑影咗個相，我睇下先，我俾幅相你睇下。哦，呢個睇下，就係呢個就係嗰個松井石根，所以佢就坐咗喺呢個位，跟住就係就係呢個位，就係呢個位，影咗呢幅相，跟住而家 send 翻去日本俾Emperor Hirohito， 即係 World War II 嗰時嗰個 Emperor 啦。因為佢都知道呢頭事，所以佢就問嗰個松井可唔可以將呢塊碑派 send 去日本。但係咧嗰時佢松井可能覺得，即係我唔知係具體咩原因啦。總之佢冇直接將呢塊碑就攞走嘅。咁咧佢就諗咗個辦法，係諗咩辦法咧？係冇錯，下一集接着說，再見。